你好，今日由吴宏俊同大家一起睇睇天气。今日我哋受到高空扰动影响，网上嘅天咧云都比较多一啲噶，而且咧仲落嗰啲骤雨添。咁我晏昼嘅时间，啲云层咧就有少少转薄，咁我哋喇叭中咧都见到短暂时间有阳光噶。卫星云图可以见到菲律宾东面咧就有啲云带，咁系同当地一个低压区有关。预料嚟紧几日呢个低压区咧就会进入南海，同埋会逐渐发展，大家要就要留意佢嘅最新动向啦。咁啊睇翻近少少。我見到廣東沿岸同埋南海北部今日都有相當多嘅雲帶喺度噶。雷達所上面可以見到喺香港東南面咧都有啲雨區生成同埋飄過嚟。咁我哋咧都落過啲驟雨，全日嚟計好多地方咧都錄到十幾二十毫米嘅雨量。氣温方面，今朝早錄到最低氣温就係26度啊，日間嘅最高氣温咧就上翻去到31度。預測今晚同埋聽日天氣會係大致多雲，有幾陣驟雨，局部地區會有雷暴。聽朝早驟雨較多，晏晝短暫時間就會見翻陽光，氣温會介乎27至31度，風方面就會吹和緩偏東風，初時離岸風勢間中清勁。至於跟住幾日天氣點樣，睇睇預報圖啊。預計星期三、星期四我哋附近嘅雲咧就會稍微少一啲，多啲時間見翻陽光。不過去到接近呢個禮拜嘅稍後時間咧，我哋啲驟雨咧又會多翻啲啦。因此展望跟住一兩日部分時間會有陽光，不過接近週末嘅時間咧驟雨就會有所增多。呢排咧，香港咧都落得比較多雨啊。不過喺地球嘅另一邊，美國加州咧就相當乾燥啦。咁而家山火都係持續噶。衛星雲都可以見到同山火相關嘅煙霞咧，仲飄在東面添。如果大家有親友喺嗰度咧，就不妨關心一下。呢節聽講到呢度啦，拜拜。